我哋覺得自己做好多嘢，然後對方應該要欣賞，而對方唔欣賞嘅時候，我哋會憤怒。啱啱發生咗一件事，咁就令到我有一個念頭，同埋係跌落一個痛苦入邊。咁就係咁嘅。咁響前2日咧，我嘅一位 partner，女性嚟嘅，佢就俾我一啲 feedback。佢就話你太閃亮，你工作上你太閃亮啦，咁響公司上你太閃亮啦，令到你嘅閃亮抹殺咗我的光。咁當佢俾我呢個 feedback 嘅時候，其實我係跌入一個好痛苦嘅狀態。因為我發覺點解一間公司嘅團隊仲有你我之分喺我角度？點解如果我 partner 做得好，我應該係開心嘅？點解會做比較？我當其時就係咁樣。咁我後嚟慢慢去自我反省嘅時候，我發覺呢件事好似再重複啦。因為我記得我響中學嘅時候，我啲所謂嘅女性朋友都會一個個離開咁樣嘅。咁我冇做任何嘅事，咁我後嚟發覺可能都係同樣嘅咁樣嘅問題。你太閃亮係嘛？咁我嘅呢2日嘅小我或者頭腦咧，會出現一個狀態就係，咁你就乜都唔好做啦，做少啲就唔錯啦。咁點解做多啲嘅人反而係錯？點解唔係做少啲嘅人我去進步？咁就開始打交啦。咁所以令你最痛苦嗰個念頭係乜嘢啊？簡單啲講一句説話。我最痛苦嘅念頭就係，點解我嘅發光發亮會遮咗你嘅舞台咧？咁呢個係呢個係對方嘅想法嚟咯。係啊。咁點解你要介意啊？調翻轉，點解你要介意佢咁講咧？因為我好重視佢對我嘅，我好重視呢段 relationship。咁所以令你係生起咗咩情緒？我好委屈。我好憤怒。OK。咁我今日有好多工作咧，我其實係可以出手幫嘅，但我完全唔出手啦。我就發覺我喺度做受害者角色，同埋甚至乎係攻擊者角色。我知道唔啱，但係咁啱，我覺得今日嚟上課揾下答案先。好啊。OK， 咁所以咧要處理嘅，記得唔係嗰件事。要處理嘅係我哋自己，譬如啱啱阿 Yuki 你提到嘅就係你嘅委屈、憤怒。點解會委屈咧？點解會憤怒咧？你嬲啲乜嘢？你委屈啲乜嘢？我嬲點解做咁多對方冇睇到，反而調轉會覺得我做太多。OK， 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我哋都好多人會發生嘅嘢，就係我哋覺得自己做好多嘢，然後對方應該要欣賞，而對方唔欣賞嘅時候，我哋會憤怒。咁所以我哋做嗰樣嘢，我哋要開始 check in 自己嘅起心動念，我哋嘅初心係啲乜咧？你嘅初心係咪 pure 咧？因為如果我哋嘅初心唔 pure 嘅話咧，就會發生啱啱你講嗰樣嘢，就會我哋憤怒咯。你唔欣賞我就會憤怒。我自己去 self check， 我發覺就係我可能我嘅環境係細個就係要孭哥哥孭細佬嘅功課，所以我而家喺我嘅工作崗位就好自然就係，當冇人處理嘅問題，我就會去好有英雄主義咁樣不自覺咁樣去處理咯。咁所以有時你會唔會處理埋一啲人哋根本冇要求你去處理嘅問題？可能咯。可能我又係完美主義者。再加上我自己本身比較急性，
OK，嗯，咁好好啊。咁所以你呢個朋友讓你睇到你自己咯，讓你更加了解你自己咯。所以我成日都話有好多外面嘅嘢，雖然看似係一件唔好嘅事，看似一件壞事，但係最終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點解咧？係因為就算對方嘅呢啲咁嘅反應啦，原來係讓我更加了解我自己一個點樣嘅人。譬如阿 Yuki 你提到就係我好急啦，有時我都會好想去即係將其他人嘅嘢攬晒上自己嘅身啦。咁呢啲你係咪想繼續去做咧？所以我頭先當我未聽你講之前，我發覺我淨係睇唔到我嘅憤怒同埋我嘅對話，係啦係。委屈，覺得好屈啊！但係我聽你講完咗之後，我換一個角度，我發覺到其實呢件事嘅發生，我無論佢係邊個，我放低佢係我 partner 嘅期望，佢唔應該呢個角色，我發覺呢樣嘢係令到我學習，俾我學習原來我需要愛自己多啲。Yeah，嗯。呢個係我嘅一個 message to 我，可能我就係攬晒啲嘢嚟做，變咗我冇咗我自己嘅時間，我冇照顧好自己，冇學識去愛自己，所以我覺得呢件事發生係其實我有另外一個得着，就係我可以放手，同埋我可以有多啲時間去愛我自己。Exactly。同時係咯，你講得好好啊，就係唔再需要攬晒人哋嘅嘢上身，因為有時我哋攞咗人哋啲嘢去做之後咧，我哋咪冇咗個機會俾對方去學習咯。然後好搞笑喎，對方會怪我哋做咗佢，即係你幫咗佢，佢可能會怪你。就係因為攞咗佢學習嘅機會。當然好 unconscious，大家 unconscious，但係 but anyway 呢件事嘅發生係讓阿 Yuki 你了解到你自己咯。然後你可以我嘅 behavior，我由細到大嘅習性啦、習慣性啦，咁樣我可能可以再重新嘅調整自己，同埋要改變。咁好好啊 ，Yuki 你啱啱即係講咗幾句，你已經開始了解呢啲習性影響緊你嘅時候，咁我哋下一步就係要修正啦 ，make it right。咁你可以睇下呢個 partner 未去同佢去既然佢唔想你咁做喎，咁你咪去睇下你可以點樣同佢溝通啊，然後點樣修正你嘅行為咯。將人哋應該學習嘅空間俾翻對方。亦都尊重對方嘅成長嘅速度。同埋 check in 翻你做嗰件事嘅初心。因為如果我哋唔知自己初心嘅話咧，我哋做咗啲嘢，我哋好想人哋欣賞。但係如果我哋知道自己嘅初心嘅話，我做完一樣嘢，對方唔欣賞係 OK，因為嗰樣嘢我唔係要人哋欣賞我而做噶嘛。即係譬如我開呢個 workshop，我唔係要你哋去多謝我而做乜嘢，我自己好想開嘛。咁你哋會多謝我係一個 bonus 咯。但你哋唔多謝我都會好開心開咗呢個 workshop。